Yo，what's up？ 歡迎大家嚟到 Degen Talk。今日會分享一個策略咧，係機構投資者唔會同你講，但係咧全部都偷偷地用緊嘅策略。咁重點咧係呢一個策略咧係可以融入到大資金啦，同時間策略相對安全啦，而收益率咧係可以去到50% 以上。如果你係第一次睇我嘅片咧，呢個 channel 主要會同大家分享加密貨幣 DeFi 嘅玩法，另外會分享我喺 Hedge Fund 管理咗 Crypto 基金超過3年嘅經驗，俾大家睇下專業投資機構嘅策略。如果你都想進一步了解加密貨幣嘅世界，可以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， 順便可以打開埋個鐘仔，咁之後有新片咧就會即刻通知大家。咁呢個策略咧就係關於喺 Morpho 上面做嘅一啲嘅循環貸啦。咁大家都知道啦 ，Morpho 上面咧其實係一個以太坊嘅一個借貸平台啦，入邊咧可以做好多唔同嘅借貸動作啦，同時間令到我哋咧可以做啲循環貸動作。跟住大家都知道咧，其實 Morpho 咧係同 Pendle 合作咗啦，去 borrow 呢個 tab 咧，我哋 search PT 咧。係會有一大堆嘅 PT 嘅 asset 咧，係可以做抵押品嘅。咁我哋做嘅動作就可以利用 PT 做抵押品，然之後借相關嘅 USDC， 然之後再買 PT， 再借 USDC。咁呢個咧就係好經典嘅循環貸啦。咁而加埋咧 Pendle 嘅 PT 嘅加成咧，係可以令到我哋嘅收益好多。咁今日咧我要分享呢一個嘅策略咧，就係叫做呢個 PT CSUSDL 呢個 pool。先講呢個 pool 啦 ，CSUSDL 咧其實就係嚟自一個 platform 咧，就叫做 Conshift。咁其實 Conshift 咧，佢就係發行咗自己一個穩定幣，就叫做 USDL。咁 USDL 咧其實就係由 Paxos 咧，即係 Paxos 即係 PayPal USD 咧背後嘅公司啦，去管理住嘅。呢個穩定幣咧背後 back up 緊嘅 asset 咧就係一啲美國國債啦，同埋一啲嘅現金。咁所以咧就咁持有住 USDL 咧，已經可以享受到 5% 左右嘅 APY 噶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就自己推出咗一個叫 CSUSDL。咁其實 CSUSDL 咧就係 USDL 嘅進化版啦。佢只不過咧係一個可以咧俾 Conshift 咧去將呢個 CSUSDL 咧去擺喺唔同嘅 DeFi 嘅世界做操作。而家嘅 estimated APY 咧大概係 11.23%， 咁你會可以望下 breakdown 啦，入邊咧就包含咗 USDL 嘅 base APY， 即係 3.71 啦，呢個部分咧就屬於一啲美國國債嘅收益。咁而下邊咧就係呢個 lending 嘅 APY， 意思即係話咧 Conshift 呢個平台咧，佢會將你嘅 USDL 咧借出去嘅，即係佢會把人擺喺 Morpho 上面借出去，賺取一個額外嘅收益，就係 0.05%。咁而另外最後咧就係一個位叫 Rewards APY， 咁呢個位就大概 7.5%。7.5% 咧，其實呢個位咧，佢唔係真實收益嚟嘅，佢係嚟自於 Shift 未來嘅空投啊。因為呢個 Conshift 呢個平台咧，而家係未有任何嘅代幣啦，而佢哋預計咧會喺7月中左右咧就會進行 TGE， 到時咧就會空投佢哋嘅代幣就叫 Shift。咁而家咧佢哋進行一個 point system 咧，就係大家咧去攞佢哋嘅 CSUSDL 咧，就會攞到佢哋嘅分數啦。咁攞完分數之後咧，就會換取到佢最後嘅空投。如果以150 million 嘅 FDV 嚟估值嘅話咧，存入呢個 USDL 咧就可以賺到 7.5% 左右嘅 APR。咁150 million 咧 FDV 其實就係佢哋上一輪啱啱完成咗 fundraising 嘅一個 FDV amount 嚟嘅，咁所以相對嚟講咧，呢個150 million我只覺得都係幾合理，即係唔會話係過分吹大咗。咁但係要記住啦，呢個 7.55% 咧，其實就係去到 TGE 嗰陣先會派嘅，同埋咧官方都講到明啦，有 20% 嘅 token 咧係會即刻 unlock， 而剩低嘅 80% 咧就係要解鎖6個月嘅。咁我哋了解完呢一個嘅 platform 之後咧，咁我哋就知道啦。呢個 Conshift 咧，其實咧都同 Pendle 合作咗，意思即係話咧，我哋可以喺 Pendle 上面買 PT 同埋 YT。咁如果大家咧唔了解 Pendle 嘅玩法咧，可以睇翻我之前啲片咧都有講解過關於 Pendle 嘅玩法噶啦。咁而呢度咧值得提嘅就係咧，而家 PT 嘅 CSUSDL 咧係值緊大概 11.81%， 意思即係話咧，如果我哋放棄我哋嘅分數，放棄我哋嘅底層收益，我哋可以用一個 11.81% 去提前鎖定咗呢一個 CSUSDL。咁呢個 USDL 呢個 pool 咧就大概係83日，即係講緊咧，如果我哋而家買 PT， 如果我哋例如用100蚊買102粒 PT CSUSDL 咧，咁我哋去到83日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攞到 102.507 嘅 USDL， 大概咧就係賺 2.5% 啦。咁所以年回報咧大概就係 11.8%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咧，我好睇好 CSUSDL 佢哋嘅 TGE 佢哋嘅 airdrop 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可以買 YT 啦。買 YT 咧都係咧要俾緊一個 11.81%， 當係一個成本啦，咁咧就可以換取到咧
而家咧除咗底層收益3.762之外咧，就係佢哋嘅分數啦。咁分數咧而家佢哋俾緊 YT 就有30倍嘅加成嘅，咁所以大家咧可以根據住大家唔同嘅喜好咧去選擇 PT 同 YT。咁但係今日咧我想 focus 咧想強調嘅就係 PT 嘅，因為我哋而家做循環貸啊嘛。咁 PT 嘅話咧而家我哋嘅收益咧係可以去到11.81%。咁如果我哋將我哋嘅 USDC 咧換成 PT 賺呢個11.8% 之後咧，咁我哋可以將呢個 PT 嘅 CS/USDL 咧再放入去 Marvel 呢個位咧做抵押品。你會見到做抵押品之後咧 ，collateral 可以賺緊11.8% 嘅收益啦。然之後而家嘅利率係6.57%，意思即係話咧，我哋喺度借 USDC 咧，我哋要俾嘅成本就係6.57。咁當我哋借出呢啲 USDC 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再將呢啲 USDC 咧，再喺 Pendle 上面咧，再買 PT、CS、USDL， 再賺一個11%嘅利率。咁大家會見到啦，我哋俾嘅成本就係6.57，但係我哋賺嘅收益咧就係11.8。你會見到呢一兩個嘅數字咧有個 difference 嘅，咁大概就會係5% 左右。即係意思即係話咧，我哋每做一次嘅借貸咧，額外賺緊5%。咁我哋可以望呢個 pool 啦，呢個 pool 嘅 LLTV 佢嘅清算比率咧係91.5%。咁我哋大概可以理解成咧，我哋可以將我哋嘅資產咧槓桿10倍啊，即係槓桿10倍咧都仲未爆倉嘅。咁如果我哋以1000蚊為例啦，咁你槓桿10倍之後咧，見到個嘅 APR 咧其實係好誇張，我哋個 APR 咧係可以去到大概係接近55% 左右嘅 APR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呢一個策略咧會受到一樣嘢影響嘅，就係個借貸比例啦。咁因為咧，如果當越嚟越多人借嘅時候咧，其實呢一個嘅借貸嗰個利息咧會越嚟越提高嘅。而家嗰個嘅使用率咧，其實係大概喺87%。咁你見到如果去到90% 之後咧，其實咧就會係即係變得升得好快啦。咁所以如果大家睇到條片嘅話咧，可以睇下仲有冇空間再入去賺呢個錢啦。咁呢個係其一啦。其二咧就係咧，點解呢個策略會係好咧？雖然話呢一個嘅利息會增加啦，咁但係咧，因為我哋嘅利益方咧已經鎖定咗，因為我哋係買 PT 啊嘛 ，PT 係11.81，咁所以咧你可以理解成咧，當如果後面更加多人啦想去做呢個策略嘅時候咧。咁其實佢哋都要需要買 PT 嘅。當越嚟越多人買 PT 嘅時候咧，其實咧呢個 PT 嘅 yield 咧會下降嘅。PT 嘅 yield 下降代表住啲乜嘢咧？PT yield 嘅下降咧就代表住 PT 嘅價值會上升啦。咁呢個策略好處就係代表住，如果我哋只要早期提早入場嘅話咧，其實就算之後嘅人發現咗呢個機會，佢哋就會用一個比較貴嘅價錢去買緊 PT。咁我哋就可以選擇提前獲利啦。就當我哋嘅 PT 價值咧，由可能短期內由11.8% 佢跌到落去9% 嘅時候咧，就代表住你個 PT 咧係升咗一部分啦。咁你就可以提前獲利咧，去提早獲取呢個收益。咁所以咧，我好中意用 PT 嘅 loop balance 就係咁嘅原因啦。因為 PT 咧係越早入場嘅人咧係可以越早獲利嘅。咁如果大家有睇我之前10萬蚊美金挖礦嗰條片咧，大家會見到咧，我喺嗰個 account 咧喺14% 嘅時候咧，就已經叫大家咧去買呢個 PT、CS、USDL 啦。咁點解我會當時其時話用14% 就買係好抵咧？咁而家我可以分享多少少啊。第一咧，其實我係支持大家去買 PT 多於買 YT 嘅。其實我自己覺得咧 ，YT 嘅價值咧而家係高估咗。大家會見到啦，啱啱其實喺 Coinshift 度咧，佢有7.5% 啦，係講緊係 pricing 緊係個 airdrop 嘅層面啦。咁但係大家要記住，呢個7.5% 咧係講緊有20% 咧係即刻銀落，有80% 係要鎖住嘅。咁所以其實真實情況下咧係冇7.5%。咁而另外啦。雖然啦，佢呢度 points 咧，佢會有30倍嘅加成啦，但係咧，大家留意細節咧，就係咧，佢淨係話去到5月21號嘅咋，即係5月21號之後咧，佢就會由30倍嘅積分降翻落去20倍嘅積分，咁所以咧呢個 YT 到時嘅價值咧應該就會大大降低啦。而第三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咧，其實我自己唔係太相信呢個平台嘅空頭咧會係好值錢嘅，因為呢個平台咧其實咧佢一開始推行呢一個嘅 TGE 嘅時候咧，佢係話喺3月份嘅，咁但係一路推遲啦，首先推遲到6月啦，最近咧又再推遲到7月中，咁而其實呢個成個 point system 咧，佢都係臨時臨急咧喺幾個禮拜前咧先至推出嘅，所以我只覺得項目方咧其實根本都未係好諗得好清楚成個 point system 係點樣玩法，咁所以我自己都極度懷疑啦，究竟最後係咪真係可以俾到 7.5% 俾呢一個嘅 USDL 嘅 user 啦？咁所以總括而言咧，我只覺得咧當其時就係14% 咧就係一個好好嘅入場點啦，同時間咧
14% 嘅時候咧，其實當其時咧，佢仲未同 Morpho 合作㗎。咁大家可以預示到咧，就係咧，當佢同 Morpho 合作咗之後咧，其實就會出現好多呢啲 PT 嘅 loop balloon 機會啦，好多嘅大戶啦，好多嘅機構投資者啦，都會瘋狂咁樣買 PT，令到咧你會見到咧，其實出現咗呢個 Morpho pool 之後咧，嗰個 PT 嘅價值咧已經由14% 已經急速去到11.81% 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只要預期咧，可能呢個 pool 會甚至乎降到落去10% 啊，甚至乎9% 左右。咁所以只要咧，就算而家咧11.81買 PT 咧，都係一個幾好嘅選擇。尤其是咧，我哋可以去到 Morpho 做呢個循環態，咁加加埋埋咧可以賺取一個超過50% 嘅收益啦。咁呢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覺得內容有用嘅話咧，希望大家幫手可以 like 啦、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。另外可以 follow 埋我哋 Twitter 咧會同步一啲比較即時嘅資訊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